我中意着嘅褸呢，係呢啲嘅長度嘅，再襯條短褲或者係再襯條長少少嘅褲，呢啲係非常之好襯嘅。你睇下，你見佢哋呢嗰啲裏面係好 detail 㗎，係啦。咁啊韓國設計啦，韓國做啦，就唔係平時嗰啲呢好鬼細件嗰啲嚟嘅，係啦。佢呢啲就真係型型地嘅，佢直情係真係西裝褸啦，同埋係唔重啊，唔墜身啦，係唔焗啊，係非常之輕盈，所以啱晒我哋喺香港嘅地方呢，都係可以好好着，同埋係正常你要着羊毛啊、羊絨呢，你見人見客呢係難嘅，因為真係要好靚嘅、好高級嘅，先至可以着到你好 slim 啊，有一個型喺度。平時好細件嗰啲小香風我 carry 唔到嘅，但係大件嗰啲我覺得好有型㗎，你着出街就好好睇㗎啦。OK， 咁同埋佢啲褸係好靚㗎，佢啲褸係好靚，同埋你呢啲呢，香港應該好少地方可以買得到。咁啊，跟住呢一度啦，係啦，你見唔見到佢啲嗰啲織帶邊啊？本身呢個廠呢個牌子呢，佢係真係 handmade 嘅呢，佢就會喺個手袖嗰度呢，一邊手袖就會加個 handmade 嘅 tag。你哋唔中意嘅，自己拆咗佢，好簡單就可以拆，但係佢一定要標籤咗佢係因為係人手去做啊。同埋呢，你哋着個 legging 呢，着個長褲，着個短褲。燈芯絨嗰啲短褲呢，或者你哋着條闊嘅黑褲啦，或者你返工着嗰啲西褲呢，都係好好嘅。